好啦，歡迎大家收睇多人無做生存嘅 Season 2。依家係測試啊，呢個無做測試，開火車啊！哦，介紹啦，你定唔知啦。周圍望個鏡頭，綠色嘅係海藻，綠色有嘅插住鴨蛋，廁所泵啊！係有個廁所泵喺頭頂噶喎。一睇有啲清工。今次我哋多咗個新人物，又唔算係新人物嚟嘅。上集之神已經喺度啦，但係我哋冇介紹佢啫，就係坑哥。上集師神，嚟坑哥。冇線嘅坑哥。係啊，佢而家唔講嘢。 Steve，個對嗨啊！我而家係我哋今集咧係介紹毛嘅。喂，哦，條龍。叫你條龍點啲啊！好啦，叫 CY 介紹啦，應該係。 TV 啦啊，CY。啊，講嘢啦，喂，介紹啦。哦，係啦，介紹啦。喂，你條龍點啲？喂，冇啊，冇喐到。開始啦。係啦。咁其實有冇人知道我哋 Season 2嘅 title 係乜嘢啊？我知多人話無做生存。唔知 title 啊。title 我唔你知。 title 啊？你知你講啦，打咩字啫？有人知？喂，講出聲，快加唔加分呀？加分講。有獎勵，多晒一次，嚟講啊！係啦，唔講晒你兩次。有獎勵俾隻鞋你，係咪噶？係啊，等陣，你俾隻鞋你答完先。舉手。答啊！答啦！冰雪世界啊，係啊，送隻鞋俾你嚟。好，嚟着住佢自焚，着住佢自焚好熟悉啊！搵得定住，照死。哇，半格血，真係多一下都死。對鞋嗰隻啱冇套裝喎。到我死。啊，俾對鞋我，俾對鞋我。你要着啊，真係係啊。送俾你，好啦，咁多我哋開始。獎勵嚟喎，好難答呢條問題。我我哋開始啦，介紹啦。好啦，開始介紹。哦，咁第二個問題，你知唔知後面呢個係乜嘢？喂，後邊我身後呢一個係乜嘢？冇完啦，冇完。獎勵。啊係啊舉手。就係冇喂，你條頂蓋啊！計手。喂，我都第三個問頂蓋。題，知唔知我哋頭殼頂戴住？知唔知我哋頭殼頂戴住嗰個係乜嘢模組啊？大帽嘅大帽。冇指無組，獎勵啊！喂，冇人話要舉手獎勵就啊！係你整熄翻啲火先。好，好長對鞋啦。哦，喺第四個問題，知唔知我哋喺去到冰雪世界之前，即係喺主世界有啲咩模組啊？我知，一睇就知你問題唔同啦。有咩獎勵啊？有咩獎勵啊？有咩獎勵？你答咗先。有呢個帳篷啦，露營啦，嗰個係係啊， camping 啊。然之後，跟住仲有呢個防盜系列啦，唔係咩？陷阱喎嗰個。然之後咧，跟住仲有墓碑啦，然之後咧，跟住仲墓有碑包括啲乜嘢先？墓碑包括墓園啦，冇碑啊，冇碑同冇碑噶，仲有喂啊，幻覺嚟嘅啫。答翻佢係。我知，野生動物模組。係。啊，咁邊個答得最多啊？我，哦，恭喜你！喂得啊，真係我都估到呢啲獎勵。有白。好啦，繼續介紹啦，我哋就。到夜晚啦，咁我哋開始介紹個野生動物。動物。嚟，邊個要轉食劍？邊個要？呢度我要。劍轉食劍你，唔係你哋揀邊把先？銀啦唔該。箭
劍啊，唔該。你要鐵我的要藍色嘅，還是鑽石的？我要鐵嘅，兩把都唔係我嘅，我要藍我色。俾晒我啦。唔係你啊，俾把黃金嘅俾你啦，嚟。哦，好都好，好呢度好好。俾個鐵嘅我，俾個鐵嘅我啊！哇，我搶要藍色，我要藍色，我要藍色。你要邊個要㗎？係你。我要鐵，我要鐵，我要鐵，我要鐵。嚟啦，開估啊3都唔聽書嘅。開估誒，啊唔係呢只啊呢只。會唔會太廢？未到。會唔會太弱？我單手都打死佢啦！我單手都打死佢啦！死得未啊？死啦死啦！哇！救命啊！哇，咁多嘅！啊，暈落咗啦！唉死啦！你呢度1、2、冇武3。器喎。誒？你龍人，哎龍人嚟啦！咪打！掟咗隻。喂，危險，走高啲，走高啲。狼人嚟啦！你哋頭先跳得咁高嘅。嗱，我哋開估邊一個係最聰明嘅？我最聰明。邊一個？救命啊！邊一個係最聰明嘅？頭先做個選擇。誒，鑽石劍打扣地血。我都係扣佢一定血嘅，點解啊？錯誤啊！ TP。佢逼我㗎，着火。最聰明嘅係唔打啦。火焚身。邊個會衝落去打？最聰明嘅有鐵劍。因為都係扣一定血啫喎，我打佢。哇！着晒火喎，係啊，真係好靚。嚟啦，狼人。我入開 TP 啊！我唔中意打唔死我啦。 TP。同唔學，係我把鑽石劍都打贏佢哋喎。同學加油！ TP 啊，同學。望咩望喂，呢走狼人？ 500格啊，同學，加油！TP 打你咗啦！打你啦！再望，哇！哇！佢上嚟，哇，好危險啊！喂，你擺我佢隔離好危險喎。我清理好你啲怪物。有種上嚟，真辛苦。都係一地咁扣咯，唔知點解。你測試下先。狼人嘅最好嘅鐵劍方法係乜嘢？鐵劍，鐵劍，鐵劍。係冇用嘅咯，都係一地咁扣嘅。唔係啊，對付狼人最好嘅方法應該係褪朝頭早，見佢仲係人形嘅狀態，真係秒殺佢先啱喎。我咪用夾翻埋先。最好嘅方法呢邊喺呢度，你過嚟。邊啊？邊度啊？嚇！揾隻狗去咬佢。哦，你玩曬啦你！係㗎係啦，我會係佢變翻人係嘅時候咁㗎啦，係咁㗎啦，係咁㗎咪啦。咯，諗住飛，冇嘈，到咗斧頭冇。嘈，冇嘈。點解我會扣血嘅？點解會陰嘅？啊，冇嘢啦。點都死，點算？誒，開始下一樣啦。咔嚓，咔嚓，咔嚓。面我搞翻 game mode，老師唔公平啊！點解你有咁靚嘅裝？咪咯，因為我唔死得，因為我唔死得。咁我哋就可以死得㗎啦。咩嚟㗎呢啲？有一組冰雪世界嘅 torch，好似有啲有我都係冇心靈冇啊。我呢個兩好型喎，咗啊嘛。頭衰黐喎。跟住我嚟，跟住我。咔咔咔咔咔，開始。啊！有毒蜘蛛哇！我走嚇死人啦，拜拜。咩？一嚟有咁多怪，我插火把嚟啦，阿蛋同學你上去衝啦，盜墓者阿蛋，哇有等蜘蛛，陣，加油！盜墓者人渣。有雙拎啦，啊有怪陷阱箱嚟㗎，有怪彈出嚟啊！有怪，喪好包幾可怪愛。 ，Go！咦？佢拆個箱出嚟玩人啊！不嬲可以。咦？嗱，呢個佢拆箱咗個箱之後，佢呢個箱好似係正常箱。係有啲嗱，有啲箱拆開咧就會生隻 scare 出嚟。好多蜘蛛，嗱，好似呢個會生蝙蝠嘅，哇哇哇哇哇！
哇天啊！等埋啊老師，哇呢個冇應該唔打嘢人嘅。哦死咗！老師，佢冧咗我。老師殺人啦！走啊！ ！T P 啊，老師 T P 啊，救命啊！咋？出邊好多怪啊！咁只係哇！即係一開就出嚟。你掘翻個啊，墳，老師，個墳喺呢度，救命啊！俾蝙蝠打你跌翻，嘅，你啲嘢喺呢度，喺邊度？你啲嘢喺呢度，你見到得兩個，啲嘢喺呢度，你打冇嘢咯。好呢度，揾翻你，做咗咩自己咁想講嘢啊你？揾你，乜你嘢？玩鑽石劍，啦。哇好勁啊啲嘢！如果唔係呢套裝嘅話，好勁。然後你周圍啲人，哇呢度會 spawn 怪嘅，因為哇呢度有呢度。老師我要講，老師我要講，哇呢個難度真係高，我有你高，把稿我老師，我第一把，俾我得啦，冇啦，俾我得咁啊老師，多嘢，呀，衝啊！嗱呢個就係 spawner，呢個好似嗰啲邪教祭壇咁嘅嘢。其實可唔可以剝爆佢啊？可以噶。應該可以幫。啊喺下面鏟。佢生怪出嚟，拆中間嗰粒啊！浮有咩啊？落怪先，喂嗰隻拆晒佢，冇事喎，我卡住咗。點整啊？入打到白想知，係咪淋啲水落去得㗎啦？你可以試下。救命啊，老師！我都冇，我出唔翻嚟，老師。睇嚟拆解唔到。你喺邊啊？唔係喎，即係個火哎有着翻嘅應該，好唔科學啊！但我企到上去喎，哇！點解有鑽石嘅？執呢個墳墓執到出嚟，咁犀利？鑽石劍墳冇執翻嚟嘅，都話盜墓者亞蛋啊！鑽石劍墳墓應該執到鑽石劍。有啊，我攞到一把。嚟，我哋繼續下呢啲。我哋開到。有冇大佬㗎，老師？我咪大佬咯。你仲想要 boss？你仲要 boss？你睇喂佢有冇呢啲，腦有咩問題睇啲？死貓，就係睇啲死貓幾變態。老師，我見到一個好多蜘蛛網嘅地方啊，入邊咪好拆開佢，拆佢頭。拆開佢！人邊拆佢有個有水？邊個有水？哇！救命啊！有隻僵我有屍，弓喎，其實。喂，躝出嚟，我以為老師，蛇。老師，我要嘢食啊，老師。我分晒金蘋果㗎，我冇喎，俾佢哋，等佢哋俾我點你，樣解決啫，老師？佢哋俾你，呢度安全。呢個 Oscar 啊，仲安全咩？我冇保險，我好驚你㗎。呢度比較安全。寫一節，俾嘢食，我要嘢食，老師。哇，好似好勁啊！食物啦，老師。攰咗。我要食物啦，老師。你啲同學有，佢唔肯俾我佢哋。咁我係唔會互相幫助。咔嚓，啊死咗啦！我要 TP 啊，老師。我又要死多次啦！啊！哇！又要死多次啦！冇路啦，玩老佢。師快啲啊！要求 TP 啊，老師。唔好啊！救命啊！老師，好，入翻嚟啦。我哋開始精神生存好嘛？呢邊冇嚟糾結。唔係你哋唔蝕嗱有個份，你哋哇，我執咩晒，啫？你講到未？唔係俾你哋先。你哋唔試過呢個墳墓有幾難打咧？你哋到時就冇乜嘢啦。都冇難打咧，其實。哦，我哋交俾你行好嘛啦。我覺得你 OK。睇下我唔俾咁多金蘋果你啦，淨係普通食物啦。其實我冇用過金蘋，我食好多個，食咗3個啫。到時一個都冇喎。有冇有咩要？有冇第二層㗎？好似好細咁。唔係，有啲好大㗎啦。好似有得向下我唔知呢個，好似我唔知呢個點樣點。
走啦好嘛？仲有到我哋探索園區，做乜嘢啫你？換咗把聲老。師，我想去教青局告你，哦，我已經告咗啦，你唔使你咩？虐待我哋。英霸嘅技點解你個裝能。Spawner，套裝咁靚嘅？何解啊？因為我要試下冰世界最強套裝嘅佢太過自私啦，佢唔救我哋噶。藉口，哦，咁我哋行啦好嘛？直考嘅直考。得住，我有哇鑽石劍嘅一份喎，哇好多嘢喎，我哋要求范老師，哇！你應該 A 我唔死殺人嘅，啊！點解殺你唔死㗎？理論上你應該呢個唔死，哇，點解我哋會咁多怪4個圍嘅？佢，我哋4個圍佢，殺老師啊！老師啊，好多怪喺出邊啊！佢係食蘋果㗎咁佢㗎。嘅老師，我平 A 你哋，我平 A 你哋，體罰老師，你個評氣好似好高咁咯。因為你裝本身入嚟，停啊！死人啊！誒，阿蛋同我俾人咗。出邊好多鬼啊！我點解把你哋打得快咧？好啦，你識得晒嘅頭，你頭打得晒。場面太混亂啦，我哋今次嘅模組介紹就咁過一段落啦。係啦，好啦，拜拜各位，拜拜拜拜，即刻閃水先，拜。好危險啊！救命啊！啊！喂，我叫佢開㗎咯喎。好，開始啦。